我嚟到清河聯賽第3個比賽日 ，KS 迎嚟佢除咗補賽以外嘅第3個對手啊！咁較早之前佢哋分別係取得1負1和啊，希望迎嚟第3個對手英雄。希望佢哋可以打開今日嘅勝利之門啊！我見到阿衛成就首發啊！魏成就作為隊長啊，就去猜場，由英雄開波啊！快啊，衛成！快去啊！加油，吹咗佢，下個又贏，贏啊！轉咗出嚟啊！好嘢！喂，你積極走啊！繼續延伸啊，延伸啊，點知啊，延伸啊！跟好啲！阿偉唔好行啊！衛成。阿偉，你走咗出嚟做乜？你一跟緊佢啊嘛！衛成要督個波出嚟啊！繼續，未出界㗎。邊條交翻後？錯位，係啦。我見到我哋後防嘅失誤啊！咁我哋 KSH 落後1球啊！對齊佢，好嘢葉！阿葉唔好俾完就算，喂跟進啊葉，跟進做多腳，鬼嚟啦！逼佢啊！接埋去，好嘢！一齊嘅。Danny， 3打1。標啊！咁啊，中咗對方防守球員應該係 corner 嚟㗎。唔好理啊，真人，分落，唔好過嚟。阿偉輸咗咯喎，咁樣。圍成個 corner 啊！勁嘢捉翻佢，勁嘢！後邊。冇嘢，走，機會起腳啊！走，俾佢。再嚟，追翻。我唔緊要，俾翻埋，孖人。俾啲力啊！我真人，阿龍望波。插入去。逼佢啊！阿葉，俾多啲啊！佢一個。係啦，啤埋佢啦！一個去晒，嗰度去晒。好嘢！
就係佢一咋？位啊！好輕鬆喎，陳真。哎呀，阿南，阿偉調翻位。係紅色，俾壓力佢啊要。阿南高。你手夠未啊？出聲啫嘛。得未？阿葉。温樂。呢場打後啊！好嘢，追晒，好嘢，立飛，一條要得啦，呢下就波太耐啦個波。立飛跟翻過，立飛夠啦，立飛夠啦。希俊，阿條腰，阿條腰，繼續，好嘢，誒。Daniel， 我哋攞翻個波落嚟，綁過埋，有冇起腳射門機會咧？好嘢，機波，阿立飛走。係啊！個地心啊，喂，好快啊！希俊，你好，喺後邊，兩雞條喺後邊。喂，對翻立飛，立飛對前面嗰個，斜咩？好遠走，立飛係咪你噶嘛？ Daniel， 靚仔，算啦。機會，平保，放膽啊，邊個？繼續。好嘢，阿陳要，阿偉快啲，阿陳啊！立氣喐啊！出嚟啊！好嘢，咁啊 KSH 落後至0-2啊！好快個波！咪集中啊，紅色，未完㗎，繼續啊！立起去啊！開波就去，快啲，要帶佢。去！中啊！李欣。三打二，高包，起身，希順標啊，得你一個嘅時候。阿南準備，阿偉，阿南，立起一個上，我都完啦，緊要。keeper 望阿華南，係咯，立起，又等 Daniel 交翻俾20號，交翻總監，但係冇人跟上啦。天面要翻攞翻個波。冇嘢添，冇晒。
繼續啊，中間自己去推入中，推入中。係咗嚟。天苗交翻去呢邊就俾啊希立邊。去翻對手嘅腳中 Daniel 榮寶彈翻過嚟 Timmy。追翻，搞翻中間榮寶，好嘅，阿偉，好翻上㗎，係先至遠，拍翻球，嚟啦喂，對晒，先至遠6點，逼晒佢位。好嘢，阿南，係咪啊？成日都唔記得嘅你。睇走啊，睇佬。好嘢，阿勤。好嘢。阿南做一波3個。一個對一個，可以啊！先攞，快啲！阿偉，哇 corner， 係啦，阿南前住，喂食第一次，喂食我，俾我第一次。阿偉，追，慢慢追埋去先啊！唔好停，追埋，好停。係冇問題啊，大膽去。你啦，君樂等緊你。好，我哋波。再嚟啊！一個夠啦，一個。好嘅，君樂2打1。落波。阿偉俾你點做呢個波？阿月走開，你製造個位俾自己啊嘛。你嘅。好嘢，開！喂，唔緊要啊，好嘢，正宇。邊個？好，對班人。企心啲，你氣心啲。對晒，面對守門員啊，呢波起腳就唔中籠啦。希係機會嚟㗎。好嘢，好嘢。快望波，唔好快望。入去啊！喐咗啦，勤。入啊！好嘢。開出嚟啊！上到出翻去，喂，一聽手翻去啊！我哋阿爺勁。阿南，阿偉。因為佢哋學唔換人嘅，形象黐一線，我睇到火都嚟。係對嗰隊強，佢哋都唔差。前邊啊！係啊，新人都唔輸啊，我哋有幾個。飛埋去啊！只有腳法。我當
係咁啦，你都俾機會佢哋去感受下啊嘛，都去咗啦。當你幾球咁你就冇咩咁容易啦。冇可能嘅嘢，佢自己冇經驗。繼續上。對啊，野埋，繼續唔好褪，唔好褪，唔好褪。上點名？阿葉6點啊，過咗啦。Good。Andy 唔好打斜一邊啊 ！Andy， 逼翻人，阿葉，冇逼得咗，係啦，唔好理其他。繼續。係啦，繼續頂住。喂，唔好走。好，聯賽第3場 KSH 係0-2輸咗俾英雄啊！暫時3場比賽係取得1分。我哋稍後再見，拜拜。好，飲嘢。